好啦，今次咧就收到阿 Henry 一個 WhatsApp，就關於一個叫做 two-way table 嘅數學問題。咁啊，過下癮先啦。首先咧，佢就話咧行 petrol 嘅卡咧，我當佢 A。咁唔係行 gas 嘅卡咧，我哋當佢 B。咁又行 gas 同埋 petrol，我就 A、B。咁咧，佢總共咧呢個車房裏邊咧就有24個架車，咁我當佢 U，OK。咁但係呢啲其他部分咧都有可能發生嘅就係佢又唔係行車，唔係行油 gas，又唔係行呢個 petrol，呢個咧就係 not A 同埋 not B 啦。咁第一個咧，我哋畫咗佢呢個 program 呢個 diagram 之後咧，我哋睇下個就係 petrol only 咧就係 A not B， 跟住 gas only 嘅卡咧就係 not A 但係 B， 跟住咧 petrol and 呢個 gas 咧就等於 AB， 咁 not petrol and not gas 咧就等於 not。咁咧就係寫好佢啦。The universe 就等於 U 啦。咁我哋睇下第三部分，睇下解題啦。咁咪 A and B 咧就等於3架車，跟住咧 A not B就等於18架車，減咗3架車就等於15架車，跟住唔係 petrol，淨係 gas 就等於8架車減3架車就等於5。咁咧，究竟咧A not B 係等於乜嘢咧？咁去到第四步啦，第四步呢度啦。第四步咧，我哋知道 universe 咧就等於咧 A not B 再加呢個咧 not A 但係 B 再加 AB 再加 not A not B， 呢個等於24， A not B 就等於15，呢個就等於5，再加 A and B，A and B 咧就等於3，再加 AB not， 咁啊 therefore 咧 AB 等於1啦。咁我哋得到呢個啦，咁我哋可以畫呢個 table， 就係咁樣。先 A 就 not A，B not B，個 total A and B 3， A not B 就15， A and B 就係5，呢個加埋就係8，呢個加埋就18，呢兩個 not 即係呢個1，呢個加埋就係16。
咁呢個加埋就6，呢個加埋24，咁呢個就第一節完咗。